我個名係李玲月群，我嚟咗北愛都有60年啦。咁樣我喺北愛咧都居住咗咁耐，同埋我嚟到咧我都融入我哋嘅華人社團啊、華人嗰啲機構啊，同埋喺北愛我亦喺福利會同埋商會中文學校嗰啲咧都做咗成20幾30幾年嘅義工。咁我嚟到呢一度咧就都識咗好多我哋嗰啲香港嘅華人啊，同埋其他國家嘅華人。咁我喺北愛嘅生活咧，我都好滿意啊，同埋好鍾意呢個國家。咁我喺呢一度咧，亦有去中文學校教書啊，咁樣亦喺商會度咧都有參與會務，同埋做義工啊。喺華福會亦有做義工，所以我嘅人生咧都嚟咗北愛都而家都咁多年啦。咁呢一次咧，我哋喺福利會咧就接咗一個項目，係同Queen's 同埋Museum 嗰啲咧一齊合辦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會講下我哋嗰啲項目係要做啲乜嘢啊咁樣。咁我今日接受嘅訪問咧，就係有關我哋中國嘅鳳冠霞帔。咁點解會有呢一個鳳冠霞帔咧？因為鳳冠霞帔咧係我哋中國人用喺結婚嗰陣時，古代結婚嗰陣時咧，好多啲達官貴人啊、皇族啊，佢哋都係用嚟結婚之用嘅。咁我哋鳳冠霞帔咧就係源於隋唐，起源於隋唐嗰陣時，民間同埋皇族啊嗰啲達官貴人用嘅。咁一路至到宋代，同埋演變咗去到我哋明朝啊，同埋清朝啊，咁都有用。咁一路改進之後咧，咁都啲鳳冠霞帔咧，有啲係好美麗嘅。點解我咁鍾意鳳冠霞帔咧？因為喺我細個嗰陣時咧，我媽媽咧就去普慶戲院咧就睇大戲。咁我好細個嗰陣時咧，就跟我媽媽咧就一齊去。咁咧就睇到嗰啲戲服啊，好靚，同埋佢哋嘅表演啊，總之係好令我好鍾意咯。咁一路以嚟咧，都喺我腦海之中咧，話我哋嘅民間嗰啲戲服啊，原來真係睇起嚟好燦爛嘅，咁就令我好深刻啦。咁跟住咧，我有一次咧返香港，就去深圳嗰度咧，我就即係去商場嗰度睇下，去睇下有乜嘢合適嘅嘢可以買啊。咁無意中之間就俾我睇到呢個鳳冠同埋霞帔，佢哋一套喺度掛喺度，咁睇到佢咧就係好漂亮啦。咁之後咧我就買咗去，咁就一路就帶返嚟北愛。咁一路到而家呢件鳳冠霞帔咧已經有50幾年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有陣時，好似我哋有啲文化嘅節目咧，咁可以應用喺文化上，可以帶出呢套鳳冠霞帔，俾人認識到佢係用於喺我哋啲婚服同埋咧，即係令人諗起我哋嘅中國嘅文化。咁一路以嚟咧，咁我亦係好鍾意唱粵曲嘅，所以咧就呢套服裝咧，亦令我記起我媽媽，諗起我媽媽細個嗰陣時，帶住我去
睇大戲啊，咁所以有陣時我亦好多謝我媽媽帶起我呢個興趣，令到我自己又有一個興趣，亦可以帶出嚟，讓人家大家都知道我哋中國嘅文化戲曲係點樣演變而嚟嘅。咁我好高興今日又可以接受呢個訪問。咁呢一次我亦好多謝Queen's 啦，同埋 Museum、Ulster Museum 同埋我哋嘅華福會 CWA 也俾到呢個機會我可以講起介紹呢個鳳冠霞帔出嚟。咁我好多謝各單位俾我呢一個機會，多謝。若果係有需要嘅，咁我可以或者捐出嚟亦得，可以有人想知道嘅，咁我亦可以介紹出嚟，讓佢哋知道我哋嘅中華文化嘅演變咯。咁你會唔會咧將呢一套戲服咧承傳落去你嘅下一代？我亦希望係有人會欣賞呢套服飾咯，因為咁難得，而且喺香港嗰度帶翻嚟呢一邊，又已經有成50幾年嘅歷史，咁都係值得去宣揚嘅。